講咁多嘢㗎啦，你係咪會陪我玩呢個啊？GM 你做咩唔好照顧 Sophie？佢哋拜咩喺度？情侶係咯。咁多年大家都知。我第一次見 GM 見到 Sophie 嘔喎。哇，好 Q 啊呢個！而家喺度嘅。雖然咧係有啲攰，但係我想繼續拍落去。大家好，我係 Yuki 老姨。早晨啊，口窒添啊，早晨 Maggie 喺我嘅右邊，然後 Carmen 喺我嘅。Good morning, Miss Wong 啊，Wong 啊，Miss Wong 啊。而家只不過係朝早嘅8點。哇！識叫嘅個咖啡，個咖啡買係唔同啲嘅，識叫。陣間個 run down 係點㗎？陣間我哋咧，其實今日係要拍女神嘉年華啦，咁就係我哋成班女仔連埋男仔咧，就一齊去 AIA 度玩啊！我想玩海盜船啊！我都係啊！想玩啊！想玩翻天覆地。我想玩翻天覆地啊！我哋到咗，再拍俾大家睇。Yeah！我哋會試落去。晨早流流已經好興奮嘅卡文。今日嚟到呢個 AIA 嘉年華參加我嘅婚禮。你同邊個係佛？如果我第時揾到另一半，我另一半自己再搞。露露豬好得意啊！好大隻露露豬啊！你有咩公仔唔中意㗎？其實蚊都中意，好可愛㗎。哇，Mac 哥有好多暖包啊！買俾自己嘅其實。我睇下佢仲凍我個樣。堅決唔要，你要唔要啊？要啦，冷親唔係咁好嘅。我哋等緊你嘅冷笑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係時間好寶貴㗎。係1分鐘等於人哋60秒啊！哇！你數學真係好叻啊！你簡直係天才啊，啱啊！好厲害啊你，咁都計到。Maggie，我已經唔係當年嘅窮鬼，我係今年嘅窮鬼。我有講，你又嚟，你又嚟，一人做事一人當，當做事當。擸埋 Matthew 喺後邊睇下佢嘅反應。我用過來人嘅身份話俾你知，我已經過嚟啦。Matthew 嘅樣。仲有一個啊，好卡文㗎。開門做生意嚟講咧，開門係最緊要嘅。你笑㗎。到你講一個啦。你實有嘅。孕婦不能食生魚片，因為佢會生魚片。呢個 OK 喎呢個。咩有回應？即係話呢個好過之前。仲有呢個啊？開心有一日，唔開心有一日，咁就過咗2日啦。Matthew 係 keep 住一模一樣樣，笑死我啦！好開心啊！呢個係冷笑話交流大會。點解我聽到人講嘢？因為你唔係聾嘅。因為我有耳仔咯。早晨。早晨，你哋兩個錯過咗我哋一啲好好笑嘅冷劇。趁我流感。好，大家我哋做 briefing 先啊。好。咁嗱，咧用水槍，盡快將佢驚玩機動遊戲。第一玩已經俾人取咗晒啲 energy，扯埋個靈魂出嚟啊！我幫你拉翻住。即係我啱啱咁樣對你都咁好。係啊，我諗住放翻你嗰啲靈魂入體，都人約到你。我哋放飯啦。你做咩食蘇咪肉粒飯？我想蘇咪肉粒飯。我揀嗰個係雞。換好晒衫褲啦，然後我頭係濕白白咁樣，話去隔離個 lounge 度飲嘢，過去 𥄫 下咩玩先？得難收啦！咦，所以姐姐乾杯！乾杯！你慶功啦係咪？已經慶功。野生捕獲到陸永同埋思君。咁你完未㗎？完咗啦，我哋聽日仲要我哋放工㗎啦，收工啦，係啊，都食啊，好吸引，好想食。但我已經凍到咁，點算？你攞咗咩味啊？佢一個曲奇，一個開心果，同埋呢個係一個脆餅。好唔好食啊？呢個幾好食。你聽日係咪會陪我玩機動遊戲？可以啊。Hello， 你會出現喺我 YouTube 㗎啦。Chris，你係咪會陪我玩呢個啊？你係咪會陪我玩呢個啊？呢個咧，其實我一開始咧未喐嘅時候咧，我以為係好簡單。你唔使講咁多嘢㗎啦，你係咪會陪我玩呢個啊？知道咩咁都你唔使講咁多嘢㗎啦，你係咪會陪我玩呢個？嗰個唔得啦，好得人驚。即係嗰個你應承咗㗎啦，係咪？聽日先啦，聽日先啦。好咧，今日嘅拍攝咧就真係圓滿結束啦。大家見到而家好似天蒙光咁樣，咪以為夜晚，但係其實唔係。而家咧係朝早嘅6點
半啦。咁其實我哋今日嘅 call time 咧就係05啊，咁就咁啱未出得車住，所以就上嚟 canteen 諗住睇下有冇嘢食啦。今日我哋嘅伙伴有呢個 Jacob 同埋 Chris。早晨。開心燒賣。正正。Later。呢個狀態係大家等緊埋嘅時候。Sophie 仔，點解你成日病嘅？病貓啊 GM 你做咩唔好照顧 Sophie？呢個時候應該最好做啲咩？爭嗰啲啊呢個。唔係啊，照顧 Sophie。我照顧。呢個位好似真係好正，隔離阿 Mac 哥都瞓得好舒服。頭先 Matthew 好似好凍，佢都係呢個動作。而家都係呢個度。我都想要搶啊！好啊，張琪哥哥，卡文姐姐係嘛？條腸我喎，唔係張琪哥哥。多謝卡文姐姐。睡着了。卡文哭喪。有乜分別？有內。黐線。咩啊？哇！跳石春，哇 ！OMG！突然落雨，佢準備上刑場啦。張琪哥哥，你有咩感想啊？我嘅感想而家就係冇感想。你唔敢上啦，係咪啊？唔敢上。呢個咧，呢個人啊，係咁樣去擾亂人。追球玩，追球玩。好 man 啊！好 man 啊！本身話唔玩㗎，跟住見到幾個男子漢都玩咧，佢都要做係男子漢係咪啊？好勇敢啊！俾個 like 你。唔驚㗎。佢討論咗好耐，即係佢真係好驚。但係佢都勇氣。四個喺呢度。哇！佢哋而家話要玩多，你玩多次。我唔玩啦。我你應承咗我同我玩咯喎。我玩咗㗎啦，到佢接受挑戰，玩呢個天旋地轉。哇！黐線㗎！哇！哇！咩你又玩啊？好玩喎！黐線！你哋班男人 weak 咗。嗱，我唔係唔敢玩啦，我負責拍嘢咋。好似好開心咁噃。哇！好可怕！哇！佢哋要吊住上邊喎。吊死！到呢邊上路啦。哇！咩歌勁喎，玩兩次。可以。有啲唔同嘅。佢調翻轉喎，好似啊。去翻佢個科啊！我呢邊咁驚啊！你哋兩個好安靜咯。好勁！我啱啱係諗住好嘈嘅喎，你哋玩。Hello， 哎呀，好快啊！我哋放飯啦！等佢哋兩個二人世界喺上邊。你情侶鞋啊！哇！話鴛鴦嗰啲，話鴛鴦嗰啲。佢哋都翻嚟啦。係咯。嘅啊，又會一樣。一樣偷偷地。情侶鞋喎。冇你有咩事？冇你有咩事？我有咩事？有咩抄我啊？咩你係好屎啊？係咯。我終於明你嘅感覺啦！我落咗嚟之後，好似有啲唔舒服。係啊，落完嚟之後就會有個後遺症。疏疏地嘅後遺症。我靈魂仲喺嗰個我攞唔到。嗰個帆船地唔係翻天咩啊？天旋地轉。哇！Bobby 呢個係 Bob 嘅貓樣。我頭先見到 Maggie 做緊啲好唔老禮嘅嘢。Bobby 係神。Matthew 嘅樣。佢哋拜咩喺度？拜神啊！啊呢個好靚啊！呢個求姻緣財得唔得？都得，人緣魅力嗰啲健康。喂，呢個緊要。我拜完 Bobby 真係覺得好咗很多啊！咁等我又拜下先。你要戴頭箍啊？咁得意。即係等於我哋係迪士尼嗰個咯。但係迪士尼嗰個靚啲，因為呢個咧隻耳仔太細。好似喎。呢邊好似好好玩咁喎。佢唔俾我練。唔係咯，有冇搞錯 teamwork 噶嘛？好想摧殘。咁多年嚟，大家都跟住唔小心聽過隔離，都係瞓緊覺，跟住再過隔離，都係瞓緊覺。咦，Jacob 醒，可能今日5點鐘 call time 係真係癲。啊？好得意啊你 ，Jacob 阿 Matt。我係10條鬚㗎。你烈焰紅。我都有10條鬚。好無奈。
GM 病到你。好啊，哇！一 roll 咗即刻變面。機入邊溫柔。頭先係點啊？頭先佢係咁樣捽㗎。唔係喎，原來你已經算好㗎啦，Maggie，得你一個有男仔落妝，其他人全部都掉低晒。我有啲熟得係我現直頭唔見咗啦，已經唔見咗。講緊自己喎，要見。我 cam man 緊啊嘛，而家。你睇你幾好陪住阿 Chris，你睇我人咧，冇見一排你同 Carmen 個 vibe 又唔同。係啊，你哋相愛相殺喎。係啦，佢成日相殺我，佢喎，但殺我。係你都殺翻佢喎。嗱，佢就喺前。Carmen 已經呢個忽就而係啊，抌低孤單寂寞嘅咩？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armen 啦。而家趁 Yuki 咧唔喺度啦，我就攞咗佢部機咧嚟拍嘢嘅。我隔離嗰個係阿 Max 啦，跟住咧 Maggie 啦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好靚啊！呢個女仔邊個嚟啦？冇錯啦，做咗佢哋嘅電燈膽㗎。咁我哋咧喺翻後面睇咧，就見到一個同太陽一樣咁溫暖嘅爸爸啦，就係阿 Bob 啦。哇！錫你一啖。Maggie 咁靚啊！好啦，呢個係 Step 啦。我睡覺醒咗啦。係啊，睡覺醒咗啦，跟住呢個係 Sophie 啦。哇！因為冇形容詞㗎。呢個係姓 Sophie 啊。姓蘇要個 friend 姓 Sophie。咁啊，我哋依家咧就準備下 round 嘅遊戲啦。咁因為咧阿 Yuki 同埋 Chris 係唔知去咗邊㗎，即係連佢哋嘅心肝寶貝都賴低咗啦。咁啊，OK。翻到屋企仲收埋部機。點解多一條片嘅？不如我哋收埋部機喺化妝師哥哥度咯。跟住嘆氣喎，佢嘆氣喎，即刻。我哋而家要飲一個好強勁嘅 coffee。冇錯，我攞到 DJI 出嚟。喂，點解咁勁咧？XHU 你飲啲精神啊！你有咩啊？我梗係我要杯熱齋咯。你知唔知我第一次見 GM 咧，見到 Sophie 嘔喎。望到 Sophie 嘔喎，啱啱。我真係覺得唔愛都唔好傷害。唔係咯，太人身攻擊啦呢下。Sophie 你覺得點啊？好唔開心啊？但其實GM 都幾勇於表達自己啊，我都幾欣賞佢。咁佢直接嘅，佢言語嗰方面已經好強㗎啦，但係佢用身體語言去表達，我覺得係佢仲叻嘅，我會俾85分啦。好啊，我咧已經整好晒個頭啦。咁咧依家咧我哋咧就去睇下阿 Chris 同埋 Yuki 喺邊度偷情啦。我差啲拎咗姐姐個杯。想間接 kiss。妹。姐姐係同年齡冇關係。我哋有嘅新成員加入，呢個咧就係 Jacob 啦。咁啊 Jacob 咧依家就瞓緊覺。好，隔離咧有個死蛇爛鱔。哇！你個樣係好似有啲病。我哋依然都揾佢兩個唔到啊，唔知佢哋兩個去咗邊㗎。我決定咧，依家咧我要收埋佢部機。俾啲意見啦，我哋收埋佢部機啊。佢仲玩緊啊！係啊。喺關嘉敏個家底。食飽飽啦，而家要開工啦。呢班友都係 high 大嘅。點解你有嘅？你點解你會揾到嘅？好難揾唔到喎，咁明顯。我一望住張台就見到咯。跟住我心諗邊位肯定係卡文啦，我覺得。卡文。有冇發現入面有多條片？我冇啊。好醒㗎。我哋又抽籤啦，到底我係咪萬年第一咧？冇第一啦又。你想第幾啊？3。你愛唔愛我啊？愛。Love you。哇！一三一四啊，真係。咦？點解 GM 你仲食緊飯嘅？頭先休養。係咪玩完嗰個天旋地轉說愛？天旋地轉翻唔到轉頭，可以咁講，好好玩。呢個係 Carmen 嘅朱古力，多謝 Carmen。呢個係杜拜開心果朱古力。哇，咁正！一人一盒。多謝。哇，好 Q 啊呢個！多謝 GM Sophie。哇，佢隻雪糕咁。全體5分鐘去門口。好嘅。5分鐘後。我好中意佢做開啊！我哋而家要周圍揾啲途人咧，就喺呢塊板度寫啲祝福。新年，我有個美斯。新年嘅go 出發！好啦，我哋第2日嘅拍攝就此結束啦。Hello， 又係我啦。今日咧係平安夜啊！今日咧就係最後一日拍攝 AIA 女神玩轉嘉年華啦。3日都有得嚟嘉年華，你有咩感受啊？其實好開心咯。
喺度開工係好開心嘅，係色彩繽紛。係，雖然咧係有啲攰，但我想繼續拍落去，一年365日都繼續拍。影佢先。佢幾時會發現到我？而家喺度咩？係，我哋今日拍嘢啊！嘉年華，我睇到相啊，邊草嘢嗰啲。哇！你入咗侏羅紀啊！我一着咗呢個衫咧，我就好自然入咗呢個恐龍嘅戲，我就哇！我哋有呢隻恐龍仔啊！超得意會長咯。你不如幫佢改個名啊！唔知點解我會諗起嘰哩咕嚕。嘰哩咕嚕咁長，我一見到佢樣就嘰哩咕嚕。我第一次聽個恐龍係嘰哩咕嚕咁叫。咁我哋呢個1連3日嘅女神玩轉嘉年華拍攝到此結束啦。如果中意我哋呢條片嘅朋友，就記得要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同埋留言。仲有我 YouTube channel 已經開咗會員噶啦，大家快啲加入成為螺螄粉支持我嘅創作啦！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拜拜。